職啦。咁好啦，跟住過咗幾年之後咧，咁你哋啲長老咧就出現啦。長老就話：阿 Sir，突然間斷咗條龍舟引唔掂喎，就開始就計劃點咗個組織救生隊。咁嗰陣時，長老就命啦、師徒啦、領頭人啦，咁啊兩個吹雞，咁你知啦，好有影響力㗎嘛。好有派㗎嘛，一嗌一吹雞，即刻就有有手，咁啊全部都玩。咁嗰陣時咧就正式，幾多年啦？嗰陣時應該係堅持住呢種信念，就係情義。咁就好難得見到科大路今日仍然可以喺呢個咁講求現實、咁講求利益嘅社會呢個世界，仍然保持住咁原始嗰種情義感，真係好欣慰。好嘢！成日你都慘死嗰個啦，因為我成日啲手我成日叫我買有排高。嗱，咁要講一樣嘢，嗱呢樣嘢大家可能係一隻錶啫，但係呢隻錶咧，其實代表咗5個，真係唔係講笑。點解我今日講翻出嚟咧？因為你講到你，我出嚟送俾我哋。舉咗去，影啊！自己對住喺度講。嗱，啲人話我冇乜嘢都可以送出去㗎，其實。不過你即係呢樣嘢咧，我咧就銘記於心嘅。即係要直接去表達。即係真係好多謝嗱，即係再講嘥多少時間啦，因為講咗咧個 stop 掣咧仲要壞咗嘅。好啦，好，你係我係你咁短先介紹，唔係我係阿明，咁我哋就係95年鬼馬雙星緊睇啊！你好，咁我哋嗰個歷史背97年正式成立咗我哋嘅龍舟隊，係啦咁樣。咁就咁揾我哋出嚟兩個老嘢，梗係講翻啲歷史啦咁樣。咁變幻易事永恆。咁其實我哋科大由學生到老鬼隊都不斷變化嘅。不過先講個地點，只係膚淺啲，即係好清楚啲。咁深咁感性，我哋比較合理場嘅。咁個地點嗰度就係對當初我哋練龍嘅地方就係有冇人知道邊個？俾啲問答俾啲個窿嗰度。白沙灣個窿嗰度。第四咧，我想加多一樣嘢啊，Sir。第四就係口才，口才邊度有咧？阿邊個？我哋有，我同師都有。點解我哋有咧？我哋將呢個咁艱難嘅嘢咧，先交俾 Bobby。我哋我咧今日睇住阿 Bobby 點樣犯錯同埋講得盡，但係 Bobby 付出好大嘅其實。但係再由 Bobby 再產生，我哋揾咗個呢條友翻嚟。哇！呢條友勁啊！有不能喺度，好難質取呢個功課喎，真係冇乜瑕疵喎。冇瑕疵啊，係咪？冇瑕疵，所以但係 anyway，總之就係我哋會講埋都必須要多謝，即係你將我哋變咗另一個層次，由一個 recreational 嘅一個 team，而家根本就係一個即係 international team， 所以而家其實係好勁，我哋攞獎㗎，去海外。比賽係咪啊？所以呢樣嘢係我哋發夢都冇諗過，真係。我追住人哋嚟咬啊！贏消防添嘛？嚇！南哥嗰條啊！交啊！南哥唔嚟啦！呢樣唔留啊你！即係我諗過，當年消防係香港冠軍、世界冠軍，呢條有爬㗎嘛？咁我哋都跟佢。如果你話嗰度贏咗佢唔係嘛，原來真嘅，其實你真係，所以呢個都係係啊，真係都係講句變幻原是永恆，係真。同埋嗰個位就最，我講埋呢個好偉大，同埋即係阿梁嗰個顯示就係大家都會知道啦。其實我哋一大部分即係包括阿明啦，好多都去咗英國小隊、英國分部嘅時候，咁其實留低香港嘅朋友其實得翻好少咯。咁亦都係咁，阿梁冇放棄。其實阿梁試過好多款嘅。嗰個模式啊，有 AKB 模式啦，有港隊模式啦，試過係即係山東虎係有失敗，但係佢冇放棄咯。咁到一個低谷，好坦白講，我自己都係唔睇好啊。一大部分主要啊、養仔啊，全部即係唔係話走啲庸才，情走多啲，情走啲。
多 Bobby 啊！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都竟然可以浴火重生啊！俾佢呢個真係好真心。火焚翻咩人傾乜嘢咯？講埋我 part 先啦，你唔好嘴住我啦。咁啊頭先全部嗰啲有其實好多比較係啊，其實比較低調多。記得我哋嗰陣時咧，係發哥，而家留啲 sponsor 落嚟得㗎啦。嘅時候咧，咁因為就科大本身冇用㗎嘛，咁我哋嗰時要夾錢買落嚟，咁啊發哥係其中一位。計佢兩個之後，係個匿埋咗。咁抄亦都係一位表姐，即係支持咗我嘅佢由過去到現在都係。King Charles 啊！出咗好多，大邊好一年㗎咋？Charles 真係出錢出力，但係佢係唔要求有回報之餘，都係唔想要大家講，但係咁我都忍唔住講出嚟。多謝。係安好嘅，所以即係呢個影到好似係平時間咁咯，好似遮錯咗頭啊！去翻第一張相先，呢度點解要咁樣介紹 Bobby？ 呢張相係幾時影嘅？就係我哋去意大利比賽前一晚，一個咁專業嘅運動員，佢就提早休息，唔會走去飲酒啊、咩紅包嗰啲啊，提早休息，係啦。咁同埋點解佢咁 OK 咧？係因為瞓得着，啲人都緊張到瞓唔着嘅，佢就係嗰種有自信，係屬於我哋永遠嘅領袖。咁唔係講認真嘅，實質上咧，佢就係等緊個按摩女落嚟，等緊阿玲姐，揾緊起機係咪啊？咁所以阿 Bobby 可能真係新一代嘅人咧，未必識佢，係啦。但係你見到佢咧，你要欣賞佢，你要賞識佢，你要想去識佢，係啦。我哋啲長老咧見到佢想打擊佢，但係冇可能。唔係係打出嚟啊 ！Unbeatable 嘅永遠榮譽首任會長Bobby哥，咁啊，可唔可以叫呢條毛巾拎住？係啦。咁啊。嗱，點解呢度咧要咁樣展示嘅？因為 Bobby 哥咧喺在位期間，佢有太多德政啦。本來咧就想列晒出嚟嘅，但係咧太多啦，驚壓你部電腦頂唔住。你而家得兩點。冇錯，兩點。我哋今日得2點，就係呢2點啦。呢2點咧係同樣重要嘅。色澤咧冇均勻，色澤好均勻。咁邊2點咧？阿 Bobby 哥其中第1點就係將我哋白沙灣嘅操練咧移植到我哋科大。咁呢個咧，呢個咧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全廠嗰啲我唔知啦。白沙灣個環境咧都有少少惡劣嘅，因為冇熱水沖涼啊，或者亦都會有夜操嘅。就係團嘅耶穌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最特別嘅時候咧，就係18年咧，科大個碼頭咧，俾呢個山竹打爛咗。咁樣咧，我哋科大咧冇得爬龍嘅嗰陣時，咁點算咧？咁啱咧，我係喺屯門有爬啊嘛。咁我哋咧就揾咗阿梁仲問我，可唔可以揾阿樹哥？即係呢啲就連關我40嘅女仔，其實就因為呢個故事係因為都係關於感情，即係佢一路講自己事情都唔關我事嘅，唔係所以你而家就 recall 翻啲 O40，係咪？係啊，小鮮肉喺度啦 ，O40最會出現。係咯。咁立佢嗰先。因為有呢個緣分咯，即係我嗰陣時啱啱就一個人啦，仲有其實做嘢好辛苦，嗰度resign咗，咁咁啱喺呢個環境入邊咧，我覺得
每個人唔係好似我嘅隊友咁樣，好似係我嘅嗰啲隔離住嘅嗰啲鄰居。住隔離房㗎咋？其實係會翻嘅喎。即係嗰啲大家其實好唔同嘅，即係可以話每個人都俾咗好多嘢俾我啦。即係我舉個例，我哋 Anthony，佢係好有好奇。原來再早過我哋咧係有 Roy， 2015年已經 join 到而家啦，幫到我哋嘅，所以叫埋阿 Roy。我想知阿 Roy 幾時先會剃鬚？誒有嘢發表嚇？做咩你唔俾我阿 Roy solo 嘅時間？就而家啦，雙人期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分享係差唔多。其實港隊舊年經常話要